就踢波咯。係又係因為上年 FC3攞咗冠軍關係咧，咁啊今年就係已經 get out 咗㗎，已經係唔係？總之邊一隊贏撚咗營學教育嘅咧，下年就唔撚使嚟㗎參加㗎啦。所以我只能夠講馬介休再見啊！馬介休今年都有參加嘅。我真係同你哋講，你就係唔撚識分裝下，真係唔識收。你要識好似我哋咁撚識撈先得㗎，大佬！你以為我哋真係踢唔贏咩？你想連落場踢嘅話，好心你就識得分裝下，你俾翻個冠軍，俾翻主場啊，大佬！你落鳩 YY Lam 面喎，你知人哋主場搞個咁嘅比賽，我係想嘥幾多人力物力打個丁啫，係咪先？你連冠軍都唔俾人。因為其實佢本身都已經係大熱冠軍㗎啦，YY Lam 嗰隊好撚勁，氣勢如虹嘅。我哋係嗱，因為我哋就醒目啦，我哋一落場就俾佢炒個4領先。係。佢上限淨係4粒嘅啫，入夠4球就即刻完場㗎啦。我哋落場10分鐘就俾佢數4粒。冇錯，我率先手籠，我已經送咗2粒俾 YY。係。送咗4球先啦，咁我哋連續2場就送咗4球俾人先嘅，俾人炒4領。係。跟住後尾就好似要認真少少咯喎，就炒翻人哋4-1定4領4領啦。4領。好似係啊！喂，大佬，你想年年都 keep 住有啲咁嘅杯可以踢下嘅話，就醒目啲啦！識收貨你馬介休，你撈咗咁多年，拍咗咁多年 YouTube。再見啦，馬介休，下年應該。屌，下年 YY 咧唔會再邀請你哋㗎啦！你咁撚勁，係咪先？可能要自己搞啦，下年你哋。我哋要去做嘅唯一工作就係做 YY 咧咩玩具。冇錯。係咪先？係。都唔係嘅，都開心嘅，都我哋都有我哋做玩具都開心啊！我哋做玩具都係做一場啫。係咁你起碼都做下先啊嘛！你場場都咁撚住個老細嚟屌做咩啫？唔係，但係 YY Lam 即係你唔好咁講到 YY Lam 齋踢老細波啦，佢係幾撚勁？佢好撚勁㗎！係黐孖筋嗰個細場啦，佢唔知專練頭錘定點樣啦，嗰個細場佢竟然可以用頭錘笠死喎！係咪黐線㗎？佢係黐線㗎，我係咧。係咯，佢都係嗰個即係嗰個籠，基本上我係矮過我嘅個籠。係。佢直接笠過咗我咁樣，咁樣入，果然真係主場之利。YY 係。唔係，不過講真啦，我哋唔講話咩老細波先，但係 YY 咧佢球技真係有嘅。佢亦都帶得成隊營學教育係帶得好好，佢係打到個節奏有組織㗎，你睇得出。可能佢哋真係每個禮拜練波咁滯㗎。佢係好撚勁㗎，屌！佢哋真係認真㗎。係。佢練得多過我哋 JFFC 啊！一定啦。即係唔好講話咩成軍幾耐啊，但係佢哋個密度係高㗎。係。啲人即係好波㗎，同埋佢啲女 miss 咧，即係我以前即係我哋好耐之前有踢過啦。其實我周不時都有去佢哋嗰度踢嘅。嗰啲女 miss 仲撚勁。勁咗好多喎，真係。好撚勁。有出場嗰啲。冇出場嗰啲就唔知。又正式又勁。真係勁咗好多。有個美斯㗎，女版美斯㗎，屌！老實講，呢個位咧，我覺得佢好撚勁。美斯係唔可以當女仔計算㗎啦。我上次眼鏡都爭啲俾佢打撚爆埋啊！佢一嘢車埋嚟，成個波飛埋我塊面度啊！屌！我即刻暈撚咗2秒啊！佢勁撚到癲啊！型號美斯。佢係跨撚咗，佢太撚，佢嗰個波咧係太黐腳啦！你好難攞到佢粒波。好撚勁，喂都 OK 嘅，所以年一劑啦，一年一劑啦，屌！喂，咁我哋攞到第3其實都 OK 嘅。有進步，我哋上年係第4嘅，因為。係。因為佢好似得4隊嘅啫嘛。冇錯。4隊就點都會有獎牌拎嘅，我哋上年就攞第4，今年攞第3，嗱下年睇有冇機會攞第2，直到我哋索撚晒佢所有金銀銅殿軍。最後攞埋個冠軍咧，我哋就唔玩啦。係啦，就唔玩啦，就多謝你邀請，但係我唔再嚟啦，YY Lam咁樣。已經係成就達成啦。係。咁就唔需要再邀請㗎啦。同埋最正係 YY Lam 佢識邀人啊嘛，佢會邀埋櫻花嗰啲女子隊咧。係呢個幾重點。呢個正啊！呢個真係重點喎。有我老友 Cole Iso 呢個已經係。你唔去踢波都要去睇啦，係咪先？都要睇波啦。係啊，睇波睇足球啦，真係。係。因為 Cole Iso 先勁，嗰日我仲特登睇佢個 IG story，佢傷撚咗腳趾。都要走嚟踢，熱愛足球人士啦！熱愛足球人士佢真係犀利㗎，好勁啊佢。Cole Iso 係咪喺櫻花2度啊？好似冇喎，佢今屆，但係佢都仲係 keep 住有踢波喎，好似。有啊！佢都勁，佢都入咗2球啊，好似。好撚勁，認真。好勁啊！黎師傅，你呢個位係要。因為其實我同佢打個位係一樣㗎啫嘛，基本上佢係打前面嘅，我又係打前面嘅，佢都入到2球啊！
係佢入咗兩球，唔係佢係勁，唔係我只能夠講佢啲隊友都勁，我啲隊友可能爭啲，因為佢啲隊友係咁瘋狂餵波俾佢啊，一攞到波即刻斬俾佢一腳埋門埋去。我啲隊友做唔到呢個效果。唔係，但係呢個位你唔好吹人哋先。呢個位米師傅多日都係有啲神操作。有冇精華片段睇啊？好似仲剪緊。仲未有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輸咗兩場4-0之後咧，其實大家軍心咧都散散地㗎，退退地㗎啦。跟住咧，但係第三場咧，我哋打許賢嗰隊啦。咁許賢大家都知係。有贊師傅一個打鳩晒啦。贊師傅許賢。文 Sir 都係識踢波佢成隊都好撚勁，其實我哋本身冇諗住係，我哋本身落去都係俾人炒3場。跟住可能佢哋輕敵啊，跟住咧無啦啦有個波去咗佢哋個禁區位度啦，跟住個籠就即刻出營啦。係。跟住咧出營，跟住咧個波佢攞唔實，跟住彈咗出去。係。點知彈咗俾企咗喺中場嘅米師傅。係。跟住米師傅一腳踢咗落去，碌咗落去個籠度。冇話碌，其實有少少速度嘅都有少少速度嘅。有嘅有。都有少少速度嘅，咁樣就入咗叫做我哋。幫我哋入咗第一粒。全日嘅第一球係我首名入球先嘅。勁撚到撲街認真，即係嗰個位，因為個籠係細嘅。係。你係有權喺呢咁遠嘅位。係死角㗎。即係咁一剎那咧，有權你嗰個位咧。係有權唔入㗎，係有權，但係你入咗，都遠嘅其實都。但係你入咗，跟住自此之後我哋打氣咗，帶起咗啦，打氣咗，係有 feel。自此之後我哋就入波就嘣嘣聲啦，跟住後尾就連贏2場，係冇錯。所以 good 嘅，我覺得。有